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回到嚟四月五号嘅虾妹金融周记啊！咁啊，今日咧系五月啦，即系第一次咧嚟录节目嘅。咁啊，今日咧继续咧邀请到咧我嘅嘉宾啊吓，咁喺对面线噶啦，就系零零七。Hello， 零零七。系，大家好。系啦，哇，今日咧好恐怖啊吓！上个礼拜我哋咧收到一个消息啦，就系呢个中美贸易战咧出现咗一个极大嘅变化。咁啊，见到咧美国总统特朗普咧就喺 Twitter 上面发文咧，就话会宣布咧对呢一个嘅中国咧会加征呢个关税啦。咁其实好多人都估唔到佢又是再出招咯。咁啊，今日搞到咧即系都非常之大件事啦。尤其是港股方面呢边咧，曾经都接近跌成千点嘅。咁啊，见到今日个成交额方面咧，去到1372亿啊。咁啊，失守咗30000点之余咧，仲要跌到去29209点啊，咁啊跌咗差唔多871点。咁啊，今日嚟讲咧，全线即系差啲嚟讲咧，都系几乎下跌噶啦，啲股份得嗰百几只股份咧，即系168只股份系得录得升幅嘅啫。咁啊，见到今日个惨况啦，问一问阿零零七啦，嚟紧点样算好咧？即系大家都估唔到会出现呢一个好似跌成千点嘅股灾。其实就讲真的，我都估唔到，估到真系神。唔系，而家都系睇翻啲技术位啦。嗱，咁嚟紧呢几日，嗰个变化啦，咁上次我讲就系29400至29600呢个位置失守咗嘅。咁所以而家我未有货嘅朋友咧，都应该观望一下先，系啦，因为佢有机会穿咗呢个位咧，下一步嘅支持位咧就去翻28400，即系上次升上嚟嗰个裂口位嘅，咁但系如果上升翻上去咧，咁亦都系个阻力咧，都系30200点呢啲位，是即系冇货嘅朋友都唔使理住啦，即系而家暂时观望一下，等到佢系咪要等多一两日先咧？如果咁样嘅话，我谂都等埋留学去美国谈判之后嘅结果系点样，先再作部署咧。因为而家个市况咧都系比较混乱一啲。你当然你有货嘅，就应该系如果有反弹就应该系减磅嘅，因为技术位嚟讲咧，就已经跌破咗个支持位嘅。冇錯，咁啊，今日其實咧見到咧，即係好多嘅股份都出現下跌啦。咁啊，即係好多人都話啦，呢個係咪叫做股災咧？因為咧，睇翻咧，原來我哋香港呢邊咧有個重要人物啦，次次都影響住個大市嘅，就係丁蟹效應嘅。咁啊，講緊今日咧喺某電視台將會出現佢嘅蹤跡啦，就會做一啲嘅電視劇。咁啲人就聯想起啦，啊，會唔會佢次次出現咧都會搞壇大嘢咧？即係會唔會關事？其实有冇咁样嘅，即系有咁样嘅传说咧？我都系嗰句啦，信就有，唔信就冇。咁我谂科学化一啲，都系由我上嚟讲喺呢个节目里边跌破咗个上升裂口位。咁我哋又观望先，系啦。咁嚟紧呢几日或者呢个星期咧？都唔可以立亂去做倉位嘅，當然你話已經加重貨起手，有反彈，應該就減磅嘅，係啦，呢個就好正確嘅做法。如果你未有倉，就等多一等，下星期，即係過咗呢個星期五，個談判有冇協議，先再決定嘅。因为就算个谈判有协议，个市咧都未必系会升得好多嘅。因为其实夜晚星期五晚咧嗰、那个升势咧系就希望礼拜一今日咧会有突破啊。但系点知星期日香港即系、就是、晚上咧出查，Donald Trump 咧就出咗呢、這个增加呢个关税嘅决定。咁搞到世界大亂啊！咁所以就我自己本身嚟講咧，個倉位都係
逢高会减持先，再观望下一步先至再作决定嘅。是啊，我都想呢今天 Donald Trump 应该打了很多的黑黐，因为呢基本上我走过路过呢都会听到呢，唉，特朗普不知道搞什么鬼啊，即真的个个人呢都在议论纷纷的。啊，看到呢其实，即这么多股份跌下来大家呢就要好像007那样部署，未有货的朋友呢要观望到星期五，刘鹤会不会去到这个谈这个中美谈判呢继续谈下去呢，话晒特朗普都说嫌个进度太慢了，究竟是不是不想再谈下去呢，这个都是另外一个 再要去考虑的因素的。咁啊，见到大家如果真的想入市咧，捞货都要等一等啊，因为真的要停一停，忍一忍手先。咁啊，睇埋星期五个情况是点样先啦。咁啊，其实啱啱过去嘅呢个礼拜咧，上个礼拜亦都有我哋另外一位嘅即系都几重要嘅人物啦，股神啊，北非特咧都系有个嘅价值投资者嘅会议啦。咁其实好多人都会去关注佢今次會買啲咩類型嘅股份啦，咁啊見到之前其實佢一直都留意可口可樂啊，同埋另外一隻就係Apple 嘅，咁其實今次佢就揀亞馬遜喎，咁啊唔知阿007有冇留意啊？北非特嘅價值投資法其實應唔應用到喺今次即係呢一個嘅情況裏邊咧？亞馬遜佢好似同啲記者講，都係佢啲同事嘅決定。去买入呢只股票喎，佢个人嚟讲就冇做呢个决定。咁但系亚马逊而家嚟讲咧，全球啊，又唔中意买呢只股票嘅人，都去相信佢呢个营运模式而去买入呢只股票嘅人系多咗嘅。系啦。咁但系我自己嚟讲咧，到目前为止咧。佢呢個網上購物嘅世界，即係同阿里巴巴相類似嘅嘢咧。我暫時啊，都未計得到佢條數，即係佢個 P/E 都仲係好高。如果我哋傳統即係價值投資法，就完全計唔到佢現時嘅價值嘅。咁但係當然，你用呢個未來嘅投資法，憧憬佢未來會點樣？咁呢個就係另外一種極嘅投資方式嘅。嗯，是啊，咁啊007都话啦，如果 PE 太高嗰啲咧都要諗一諗嘅。咁啊本港嚟讲咧喺返香港啦，咁啊上个礼拜其实咧就大笨象就公布咗业绩嘅。咁啊都升三，即係佢哋嘅佢嘅表现都唔错喎，见到佢业内嗰个盈利啊，即係都升得唔错，咁係超过预期嘅。咁啊上个礼拜其实汇控曾经一度咧係即係带领住个大市啦，但係今日嚟讲咧即係因为都受住嗰个外围个环境影响咧，五号仔都跌咗落嚟嘅。咁啊，嚟紧其实仲有只就系腾讯啦，5月15号就会公布呢一个嘅季绩噶啦。咁007有冇话啲咩睇法咧？即系嚟紧呢啲重磅股啊，即系会唔会系仲可以领住个市可以向翻上咧？头先啊，悭妹咧就讲咗只大笨象汇丰啊，冇错啊。咁今日其实我都系。会介绍呢只大笨象汇丰俾大家去买入嘅，因为睇翻佢嘅业绩咧，如果季绩增长到30% 咧，系非常之惊喜嘅。嗯，系啦，因为而家佢可能已经换咗个 CEO 同埋个主席，咁佢而家交出嚟嘅业绩咧，如果我哋投资者而家嚟讲咧，应该系满意收获嘅。咁、啊、如果汇丰咧，我自己嚟睇咧，系应该系一个买入嘅评级嘅。嗯嗯嗯。咁但系当然你话咩价钱买入啊？咁大家有各自嘅心水啦。啊，如果未有货嘅，咁可以趁呢一次嘅跌浪咧，就逐啲买啦。啊，咁嚟紧如果佢保持到今年全年有呢个30% 嘅增长咧，系啊。我觉得是不妨是继续持有啊，
係啊，冇錯啊，即係頭先阿007都講啦，呢一隻匯控咧，即係業績可以增長三成，其實都好難得嘅，因為咧，首先你見到啦，大笨象個 size 咁大啦，咁啊，同埋要增長三成都真係唔容易啊嚇，咁所以大家就可以其實咧，學007話齋啦，即係佢嘅部署咧就係會買多幾手匯豐咧作準備啊嚇，咁其實見到咧今日除咗香港之外啦，內地方面咧都唔可以即係可以避免啊，咁啊見到內地方面都係急跌啦，咁啊見到 A 股又咁震盪啦，兩邊即係兩市亦都係跌咗成千隻股份咧，亦都係跌停板嘅，咁啊亦都係個跌幅咧係三年半以嚟最深嗰次啊，咁啊見到其實內地方面啲人就話咧有機會中央嚟緊可能會即係國家隊會救市啊，即係可能會唔會又再出現一啲逆回購嘅一啲嘅動作咁樣咧？你覺得？我覺得冇咁快咯。如果太快，我覺得係俾人個市場感覺係佢係恐慌咯。即係其實心裏邊梗係希望佢出手啦。冇錯。咁但係實際嘅狀況，如果你作為一個領導人或者管理機構咧，都應該睇多一段時間。係啦，如果我係中央，就呢個星期咧。都唔應該出手嘅，都要睇翻係個中美貿易談判啊，或者嚟緊嗰個市況嘅變化啊，即係你跌一日，咁你就出手，冇可能嘅事咯，啊。係啊，見到咧內地即係方面，其實阿爺成日都即係去維穩啊嚇，咁啊好多嘅政策去支持住個市啦，同埋人民幣又唔俾佢跌嘅。我睇翻嚟嗰個消息咧，中國嘅代表團咧。暫時都是會如期出發的，咁貿易談判的狀況咧又未必咁悲觀的Donald Trump 呢次出手都可能係逼中國在談判桌上讓步，係啦，咁一般嘅談判技巧啦，都是Donald Trump 嘅。冇錯，咁啊，可能其實星期五咧都會如常舉行啊，但係大家都要留意住個結果，會唔會又再延期咧？定係會唔會嗰、那個關税係咪繼續徵收咧？這個又係一個重點啦。咁其實睇翻，我覺得美國方面咧，Donald Trump 咧就想快啲有結果啊，太急啦都。係啦，反而中國咧就希望可以拖喎。咁其實呢、這個即係大家嗰個路向咧。其实都好清晰嘅啦，其实Donald Trump就可能好心急，希望喺呢个初选，因为佢嚟紧就会有个初选啦，咁啊，所以佢希望喺个初选，即系美国总统嘅初选里边咧，可以系突围而出到，即系可以交到啲功课俾啲选民啦。睇嚟佢都有啲驚啊嚇，可能地位嚟緊可能不保啊，咁大家就想即係快啲有個結果咧，都可以俾啲即係。係啊，如果冇結果咧，對阿Donald Trump嚟講咧，一定唔係一件好事咧。係。啊。咁啊，其實Donald Trump都想快啲傾得成嘅，我哋全世界都想去快啲傾得成嘅，相信嚇。咁啊，今日其實睇埋個別板塊啦，即係見到咧科網股係跑輸大市嘅喎。咁啊，其實見到小米啊、金山軟件啊、金蝶啊等等啦，都跌起碼即係冇6%都走唔甩嘅啦，即係起碼跌咁多喎。其實今日有啲咩原因會令到啲科網股啊，或者叫做電信股呢啲會跑得輸？抛输大市呢，其实个道理就好简单嘅啫。科网股啊，或者系一啲电商嘅股份啊，佢哋都系追求一个长期嘅增长，而可以承受一个高嘅 P/E。如果嚟紧个经济系衰退嘅话咧，呢啲公司佢个增长咧必定系受到冲击嘅，甚至乎即系有放缓嘅机会嘅。咁所以就呢啲系因为佢高 PE 同埋嗰個 P 領比較高嘅股票咧，咁基金都係會減持嘅，將啲資金咧投放比較啲有息收啊，或者係比較保守啲嘅股份啊，例如電信啊或者公用股嘅，咁所以呢今日都睇到啲資金咧係有咁樣做嘅，比較有啲即係個 P 領比較高嘅股份咧，佢就沽出，買入一啲比較保守啲同埋安全啲嘅股份。受嗰個貿易戰影響比較少嘅股份，
嗯，冇錯啊，係啦，見到五一長假翻嚟咧，個市就變咗黑色星期一啦，大家就要密切留意星期五嘅變化啦。咁啊，下個禮拜一咧就係呢一個佛誕啦，咁啊冇節目嘅，咁啊下個禮拜咧就暫停一集啦。咁我哋再下個禮拜咧就會再見大家。咁啊，再問一問啊，007頭先講過股份有冇持有咧？哦，有啊，今日我都買入咗匯豐。嗯。係。好啊，咁啊，大家记得留意住呢一个嘅策略啦吓，咁啊，今日嘅时间差唔多，我哋下一次再见，拜拜。